同大家講下蔡天鳳案件最新消息。2025年6月4日星期三，根據《星島日報》嘅報導，大字標題：蔡天鳳母就話抗價奶粉都冇買過一罐，每月支付5至40萬照顧孫兒，話有錢咪錫咯。蔡天鳳嘅家姑涉嫌妨礙司法公正案，名媛蔡天鳳前年遭肢解碎屍，事後前夫鄺港智三父子被控謀殺罪。前家姑李瑞香就否認一項妨礙司法公正受審。蔡天鳳嘅媽媽張燕花6月3日續於區域法院作供，直言李瑞香全家都係阿女俾錢，李瑞香破產後負責照顧小孩，蔡天鳳向李瑞香支付薪金，每月金額由5萬至40萬元不等。李瑞香等人奶粉都冇買過一罐啊，講都唔相信啊，真係。張燕花就揚言李瑞香等人對一對嘅孫呢，有錢咪錫咯，冇錢咪我哋照顧咯。話蔡天鳳嫁咗譚仔之後有錢就錫咯。咁張燕花形容呢，仍然形容同李瑞香嘅關係好好，唔好就唔會成日攞嘢俾佢哋啦，咁話噶。咁見到李瑞香就向警員指出冇聯絡個仔，唔知個仔響邊度。咁一頭白髮咁啦，戴住口罩。另外蔡天鳳嘅媽媽張燕花就話啦，每月支付5萬元至40萬元去供養個孫嘅。案件詳細情況啦。辯方大律師陳慕賢盤問之下，蔡天鳳嘅媽媽張燕花指出，蔡天鳳即係佢個女、前夫鄺港智以及生前伴侶譚方俊三人之間嘅關係係良好嘅。譚方俊甚至立蔡鄺兩名子女作為契子女。張燕花就直指譚方俊之父創立咗譚仔雲南米線，財政好好。相反，鄺港智、蔡天鳳喺2013年嘅婚宴禮金事宜，張燕花就指李瑞香即係鄺港智個媽媽，即係親家啦。佢話當時一講就冇錢，佢話然而呢，細路仔都有啦，咁咪擺咯，即係已經嗰時已經有咗小朋友嘅，有 BB 啦，未結婚。咁但係李瑞香1蚊都冇俾過。張燕花就否認李瑞香曾經喺財政上支持兩夫婦嘅，提到李瑞香曾經破產，聽聞就係由於佢自己炒股票賠本。辯方就反指李瑞香破產只係因為時裝店生意失敗咁話嘅。好啦，咁細標題寫住不停叫我唔好講啊。張燕花就直言啦，10幾年嚟先後由自己同蔡天鳳係負責家庭嘅開支嘅。講近年啦，李瑞香全家都係阿女俾錢啦，咁即係家婆前家婆都係要阿女俾錢養咁意思啦。李瑞香破產後就負責喺加多利山居所照顧啲小朋友，蔡天鳳就為佢李瑞香支付薪金，金額不定嘅，每月最少5萬蚊港幣啦，有時真係10幾20萬咁俾咁話嘅。咁甚至曾經高達40萬元。佢話啲小朋友開支，嗰啲工人家用嘅薪金、膳食開支，再另外計算。李瑞香等人奶粉都冇買過一罐，直至兩人離婚為止，飯佢哋都冇請過我食一餐咁話嘅。張燕花就揚言，李瑞香等人對一對嘅孫有錢咪錫咯，冇錢咪我哋照顧咯，就話蔡天鳳嫁咗譚仔之後有錢就錫咯，咁話啦。好啦，咁張燕花即係蔡天鳳嘅媽媽，就憶述前年即係今年25、24至前年，即係2023年2月23日案發嘅時候啦。咁就話被告李瑞香不停叫我唔好講，乜嘢都唔好講。然而自己就認為個女唔見咗，我一定會配合警方噶。咁張燕花就直指當時鄺家全家都冇一個關心嗰種。李瑞香就話：你咁快報警真係會撕票噶。咁大佬即係鄺港傑啦，即係鄺港智嘅大佬鄺港傑就話飲醉酒聽日返嚟噶啦。然而當佢再問嘅時候鄺港傑就曾接到蔡天鳳去到邊度，咁就話鄺港傑就話大埔嗰條街唔記得咗啦。張燕花於是乎就起咗疑心啦。咁搵女啊嘛，見到佢哋好似好冷淡咁，係咪咁好啦？警員吳文海以及陳偉德三人憶述喺2017年3月10日
奉命前往將軍澳尚德邨某單位搜尋通緝人士鄺港智，即係嗰陣時佢已經被通緝噶啦。當日被告李瑞香即係佢阿媽應門後回應指冇聯絡個仔喎，唔知個仔去咗邊度喎。咁三人就吩咐對方嗱，將來啊，如果你見到鄺港智咧，需要通知警方噶，咁話嘅。好啦，咁啊警長咧吳俊浩作供嘅時候就指啊，佢話前年隸屬西九龍失蹤人口調查組時，2月22日午夜接獲蔡天鳳伴侶譚方俊，點解佢咁伴侶咧？因為佢哋冇正式結婚，佢哋係人哋唔係假結婚嘅，即係中式嗰啲咁，所以只係叫佢做 partner 伴侶啊。話譚方俊同張燕花報警指咧蔡天鳳失蹤，咁咧呢一個嘅警長咧伍俊浩隨即咧就展開調查。伍俊浩就透過蔡天鳳嘅司機鄺港智取得咗李瑞香嘅聯絡電話，即係透過蔡天鳳嘅，佢唔係叫叔仔嘅，佢叫佢伯父係嘛，即係佢前夫嘅大佬，咁啊攞佢奶奶個電話咁嘅意思啦。呢個時候咧同時咧3度致電。兩個人早上近10時通電話約19分鐘，5里啊，5里意思就伍俊浩，警長伍俊浩同李瑞香5里嘅意思嚇。早上近10點通電話約19分鐘，期間警長伍俊浩就要求見面家訪，但係遭受到拒絕。至於李瑞香就話要湊小朋友，好忙啊，真係冇得見咯。警長伍俊浩就憶述過咗午後再通電話。大約9分鐘，問及蔡天鳳同前夫鄺港智感情嘅狀況，李瑞香就表明唔想講。咁咧就伍俊浩咧就索取鄺港智聯絡電話，李瑞香就先指鄺港智咧就用好多唔同電話打俾佢，追問下咧又拒絕提供，話唔想話俾你聽。伍俊浩咧就形容李瑞香咧好唔合作配合調查，唔係好合作幫手揾人嘅人咯，咁話嘅。2017年，吳文海、陳偉德跟住警長伍俊浩咧就講前年隸屬喺西九龍失蹤人口調查組2月22日午夜接獲蔡天鳳伴侶譚方俊同張燕花通報，話蔡天鳳失蹤，於是乎就隨即展開調查嘅。咁咧，伍俊浩就交代當時咧就得知蔡天鳳與人無仇啦，無仇無冤。同日嘅下午5時，佢最後一次致電。咁咧，通過16分鐘。伍俊浩就要求見面，李瑞香多次都拒絕，就話好忙啊，要湊仔啊，好攰啊。期間呢，鄺港傑就接過話筒，即係佢嘅大仔，就接咗話筒，就連番要求向中相約第二日中午喺加多利山住所係會面嘅。咁呢個案件呢，最主要就係講啦，蔡天鳳嘅家姑涉嫌妨礙司法公正案㗎。